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IUTO108，今日就好開心，係啦，咁就一幅郵件啦。咁大家覺得睇完呢個郵件之後會覺得我應該係自製，點解咧？因為就係冇嗰個咩啊，郵即係 send 郵票啊，係啦，郵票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今日咧就話説同兩 Tony 見過面啦，係啦，喺卡寶見到啦，咁佢就咧送咗啲舊嘢俾我嘅，係啦。係因為點解會送俾我咧？諗唔起，唔理佢啦，係啦。總之咧，佢就送俾我啦嚇。咁咧啲 X 咧都係佢冇俾過大家睇，因為佢呢排真係70幾張 X 喎，呢排有係啦，喺校園見過佢，而家話有70幾張 X 卡啦，話自己係啦。咁佢就送咗4張 X 俾我啦，係啦，特別有4張 X， 跟住有一包新手包係啦，跟住有閃好似唔記得咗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好多謝佢嘅，好啦，咁而家就睇下啦。咁咧都今次轉咗一個拍片場地啦，係啦，咁呢個，咁等先攞一本嘢出嚟先啦。攞一本呢個超細嘅英文字典，係啦，咁而家就開封啦。咁好啦，開封或者都好啦。咦，正有個盒，我都有個藍色，我擺入櫃先，真係好。哦，喂，呢個咪之前睇下先啊，啱位啦。呢個我之前，咦有卡，應該嗰個係新手包，咁而家開封咗佢先。呢個應該好珍貴㗎啦，呢個，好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而家就開封啦。好，喂，呢張有用，正，俾個骨你。係啦，4粒啊1萬，仲有重裝甲，哇，正喎，其實呢張 ，nice。諗起 nice 又諗起林峰嘅，呢張草 call 喎又好似好正咁。係咪咧？sorry，定一定，因為今次第一次用呢個拍片場景，所以就唔知佢得唔得。呢個我 Nike 呢個，咦減3000喎，正喎。咦冥騎士又冥騎士，挖苦我啫。2海10個，用機有冰壁。未完成，破壞時哦，我知隻咩？灰手會正，有冇擺落副笛？唔記得咗，等陣先睇。好啦，偶像之歌應該冇閃，係啦，機人化唔係化拉嚟，進帳冇信衝。心意思，呢張有用，係咪自然之嚟㗎？呢張，俾大家睇睇先啦。呢樣嘢有 nice， 係咪自然之嚟咧？唔記得咗，係咪啊？如果大家俾啲反應，呢張係咪叫自然之嚟咧？好似係，但我唔記得咗啦。我擺咗喺度，又有 branding 新正，反轉。呢個 friend 啊，咦唔使擺嘅嘢，但係呢張有用 ，good。喺重裝甲，好啦，咁呢個開封完，好在呢個因為 X 卡啊，真係幾有氣勢，咁就費事係啦，咁就冇開過啦。唔係，佢而家自己開過啦，連埋膠紙添，封住咗嘅，唔俾我睇，幾衰。我用膠紙，唔係我用膠剪，黐線嘅。喂，呢張 show 咗出嚟嘅，冇 show 喎呢張，龍王龍齊。
好，咁如果大家咧見到嗰陣開封嘅 X 咧，有咩係 Nike 嘅咧，咁你哋就喺下面講一講要邊張要邊張。其實你哋可以話幾多分鐘幾多秒要邊張咁樣。咁呢個咧就擺好啲先，因為係啦，我都會睇一睇。講真咯，阿梁通嚟到462都幾好人，整埋你卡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龍王，講真啦，我諗佢俾我啲 X 卡咧，應該都係我有，係咪咧？唔知嘅。好，而家睇一睇龍王啦，齊嘅輝力多第一代。好，而家就呢個比較特別呢個包裝，咁我最後先開封呢個包裝。咁我開咗呢個金卡套，會，唉，零封，好，我費事睇，咁樣樣。會冰霸，之前8盒中過啦，爆呢代中咗冰霸同埋咩就霸，本身我想中風霸嘅，又中唔到喎，風霸不知幾好，係咁俾阿梁通尼屈死我。好，特別包裝唔知咩嘅咧？哇！我好驚整爛，我覺得係紅色咯，港版。好，又咁樣啦，又要學阿梁通尼。我太陽極，之後以為乜嘢添？咁呢張梗係冇入呢張，兌換卡套時間。我覺得呢張好啲，我覺得幾靚嘅卡套。nice，真係 very nice。sorry。好，翻今日啦，咁就呢個啦，呢個。好啦，虛售，睇下邊張啊，喺下面講啦，冇所謂，我郵寄俾你哋。唉，真係攰到。其實太陽極龍有好嘢嘅，6個，真係容易減輕啲咯。冰霸、凌風、魔龍、龍王齊甲、XX 多。阿輝力多，追到幾多 ？Natural， 龍王齊甲 XX 多，就呢4張，係啦，有㗎啦，其實。好啦，咁咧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希望你哋繼續 like 我啲片啊，終於到咗拍片啦而家，幾正，同埋 subscribe 我啲片，仲要記住 subscribe 埋。sorry 啊，仲要記住 subscribe 埋呢個條片，同埋多多支持我哋拍嘅，因為可能我遲啲會同佢搞個專輯，就我哋兩個一齊拍嘅。都 OK 嘅呢4張，我覺得個人認為啊算係咁啦，係啦，咁亦都好多謝梁通尼啦，係啦，咁希望你繼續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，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